今次同大家講下腳架，咁呢個牌子 ZOME， 咁啊讀 Zomi，咁我唔識讀佢個名，咁我叫佢做燒賣啦。咁呢個 model 就係 Q555，好，大家嚟睇下佢有啲咩厲害嘅地方先。咁佢係一隻全反腳嚟嘅，咁呢，佢就好輕嘅，咁有幾輕呢？腳架連埋 ball head 係1343 gram， 就咁隻腳咧就1064 gram， ball head 就278 gram。呢支腳架個全開高度咧有155 cm。點樣去 check 一支腳架係咪好腳咧？咁喺一個全開嘅情況下啦，咁我哋去試下 check 啦。咁就將隻手壓上去，呢一個方法咧係我哋 check 每一個位係咪可以鎖得實嘅。咁就壓落去啦。咁你見到啦，都撳唔到佢落去。咁啊唔需要成個人壓晒上去，因為你 full gear 都唔會幾十 kilo 噶嘛。咁啊壓上去可能都係壓5-6 kilo 嘅力，咁已經可以試到佢啲鎖位啦。呢一個測試方法係等於你嘅 gear 嘅重量啦。咁然之後咧，我哋就 check 佢呢個抗扭力。咁抗扭力係咩咧？如果你隻腳架咧喺面對譬如個平面上面震啊，或者係有風吹嘅時候咧，佢會唔會可以咬得死喺個地下度嘅？咁我呢一個係用佢嘅膠腳啦，然之後咧就喺個平嘅木地板上面去試啦。咁如果你係沙地啊、草地啊、腍嘅地面咧，就當然係落翻針腳啦。咁個測試方法都唔難嘅，開咗佢，跟住然之後咧就咁樣去扭佢。咁你見到啦，佢都會係有少少喐嘅。最後一 part 啦，呢一個咧亦都係非常之緊要嘅，就係要 check 佢個腳咧嘅防風能力。咁其實咧呢一樣嘢咧就非常之容易 check 嘅，你咁樣彈下佢就得㗎啦。咁你見到啦，我係咁依彈下佢嘅時候咧，佢成支腳咧係會震嘅。咁即係話你喺一個長時間曝光有風吹嘅環境底下咧，就會吹到你部相機震咗。燒賣 Q555亞度 medium 全反腳，佢可以咧負重8 kg。佢嘅好處係咧輕平，支援 Active 快拆 system， 50蚊澳紙連運費。咁你可以喺 eBay 度揾到啦。Amazon 都可以揾到嘅。缺點個波 head 咧，唔知點解會有兩個鎖住個波嘅位嘅。塊板太大，會頂住啲腳。個牌子連 website 都冇。燒賣 Q555嘅腳架咧，算唔算係一支好嘅腳架咧？整體嚟講，我會叫佢合格嘅。咁佢係一支好輕身嘅腳架啦，首先就係、咁然之後咧，佢係可以做一個全反腳㗎啦。咁同埋咧，其實我中意用巴呢一隻。鎖嘅，因為巴鎖我其實覺得係非常之快，同埋一定係記得自己係刪咗嘅。即係50蚊澳紙嘅腳嚟講咧，就我覺得係可以收貨同埋合理嘅，起碼佢係鎖得穩啦啲關節，同埋佢 OK 夠高啦，同埋因為佢好輕啦。下次再同大家講下啲拍攝工具嘢。